成日返醫院頻頻撲撲都幾辛苦，咁就返到屋企好似琴日咁啦，一唔覺意執一執嘢，整一整又天光啦。你而家天光晒啦，咁就叫做醫嗰個禮拜做過咩，就係收留咗幾隻孤兒仔咯。咁就唉，真係人啊，凄涼啊！見佢哋咁唔好理佢住。咁其實今日主題咧就講下地球嘅醫療服務，因為發現原來地球醫療服務好神奇嘅。第一樣嘢係咩咧？即係銀行聯邦都行開一邊啊！咦，搞唔到上嘅，係啊。咁厲害就係咩咧？一般時啲人就話咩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，哇！啲人唔理係哇，原來醫草已經係 out 噶啦。而家嘅地球醫學咧係頭痛醫頭，腳痛照肺，真係服到緊要，用足咗去磁共振啦，腦神經掃描啦，仲有一個嚇照呢個肝膽管啦，係為到隻腳我痛到已經腫晒爛晒啦。我因為呢個原因入院啊嘛，皮開肉裂啦，咁但係冇人理我我真係神奇，即係佢覺得我整好呢個肺，呢腳就好咁樣。唉，同埋佢哋有啲殷勤服務咧，令佢頂唔順㗎。好似上次有隻仔咧，佢啲男看護咧，哇！啲新仔對啲老師咁悉心照顧啊，隔離阿叔睇到隻腳咁成批實都批咗㗎啦，煲出埋咗口，咁但係咧佢個人就變到好瘦，總之咧就唔多喐到，咁成班人一齊幫手用個床單兜住佢升起嚟，即係拉個膊落啦，升起嚟咁樣過床啊嘛，咁梗係人越多越穩陣㗎啦。咁呢個就見唔好阻佢哋啊，自己去廁所洗個面先。嗰個真係心血地幾好啊，驚死我仆親咁樣，即刻撇低個白唔理，衝過嚟攔住我，啲水龍頭喺面前啫嘛，叫上間床瞓低，洗盤喺度啫喎，上間床瞓低啊，咁算啦，咁另外爭啲唔記得講，佢種人好貼心服務啊，就係咧可能驚住話突然間話你聽個病情點啊，或者話你聽有咗啊，驚你受唔住嚇親我，咁好似咁樣2年已經即係睇咗2年啦，咁幾間醫院住啊，硬係就冇人同我講我嘅病情係乜嘢，係發生乜事，冇喎，冇我提過，冇人提㗎，驚住黐到你咯，咁就由佢啦。咁我又睇下，可能今日去揾啲中醫睇下，因為始終成日咁密集恐懼症，再加上次睇到而家隻左腳咧好正啊，真係成燒鵝髀咁，黑黑脆脆好靚嘅。好啦，咁仲有咩特別啊？仲有啲咩咧？就係嗰種關懷細緻啊，咁就驚你落床會跌親。咁就總之你有咩動靜咧，就過嚟綁住你床度，等你唔好跌落床。真係不過如果話吐槽咧，就咩咧？你知啦，我哋眼又唔好，又唔多識字，咁就開咗啲藥，咁你就寫清楚邊啲打邊啲。其實佢開咗五六款藥膏藥，原來係咁，佢淨係寫住話有需要時每日2次檢查。咁幾款都唔同嘢嚟嘅喎，成啦，查住先啦。咁查咗差唔多成年啦，不但冇好轉，越發越黑隻腳。
咁後終於嘗試問到啲姐姐嗰啲問佢哋，即係唔係去醫院啲人嚟嘅，話咩原來佢嗰啲藥膏會分開用嘅，一啲咧就係事先用嚟洗腳，有啲之後洗完之後咧就用嚟消毒啦，當係保濕啦，搽一陣跟住就搭嘴。原來咁真係幾人強㗎，咁樣跟翻個次序做之後咧，而家情況係穩定咗啲，都唔係穩定啲喎嚇。咁希望就可以快啲捱過啦，隻腳咁樣，咪又出唔到去又成。咁另外我點解呢排好似冇乜 upload 咧？因為其實搞醫院啲嘢啦。咁嚟緊咧就要睇電動輪椅嘛，見到啲平價嘅，但係大家知啊，好鬼煩啊！嗰啲嘢又唔知又要符合機器工程署咧，佢嘅定義係點定嘅咧？邊啲算係輪椅，邊啲算係電動車咧？因為而家新嗰啲電動輪椅咧，就真係成架電動車咁嘅。做翻隻手先。嗰時買咗之後攋嘢咧，正因為錯咗下手，成個都燒着咧，就需要下佢。咁如果各位朋友仔有冇相熟嘅中醫，係當然唔會收太貴啦。咁或者有啲電動摩托車，唔係電動輪椅，有人唔要嘅，或者平啲嘅，就係我揾到最平嘅，好似7000蚊，就攞命。咁就即靠我咯，就好冇？呢種先係手。而家又後邊搞緊嘢喎，喺後邊。我都甩咗出嚟嘅咧，做咗位。哎呀，唔衰嘅。咁大家前面見到嗰幾隻咧，就呢排輪啦去嘅，咁就啲戰隊機械人就見佢平價，咁就同埋幾合我意，因為佢除咗用彈弓關節咧，咁仲係用啲變形合體啊，有燈有聲啊，齊晒嘅啦，基本上啲嘢都咁就呢隻係咩啊？佢就做得幾好嘅，大把透明件，係輝煌戰隊係咩啊？唔記得，咁就因為嚟緊嗰啲都希望大家玩得開開心心啦，唔好成日過小豆咁啊後面。咁仲有係咩咧？不如下一集先講啦，就有關啲外星人嘅嘢嘅，同埋啲即係而家又世界末日啦嘛，有啲嘢可能要偷下嘈下講下先。呢集咁多先。